啱落咗巴士，而家就喺橋頭站啦，陣間就會上去雞公嶺噶啦。見到今日都好曬，所以希望陣間可以平平安安。好啦，點解會翻轉頭呢？就係之前睇資料嘅時候就知道起點係有一個公廁啦。咁其實起點係有一個公廁嘅，不過呢就唔係喺橋頭嗰個站。咁所以頭先就喺橋頭嗰個站行翻轉頭去之前一個站，即係營盤。咁去完廁所之後，放低晒體內嘅所有嘢，跟住呢，而家就再由頭出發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頭先唔發生都發生咗，同埋呢就當係做咗一個熱身，陣間就會登上呢一個雞公嶺噶啦。根據 Google Map 咧，應該都開始準備上山噶啦。咁但係呢度沿途都冇人啦。正話根據 Google Map 咧，好似係揾唔到個入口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就重新定位，希望今次可以成功上到山啦。但係又好似要爆林啊，咁所以咧就會選擇小心啲行一陣，睇下對唔對路。因為咧呢一段路同上網睇啲指示咧係相當之唔同嘅。發現頭先嗰度都係唔對路，咁唯有試埋呢一邊。如果呢邊唔得，然後3點前都唔能夠開始上山呢，咁睇怕今日就需要結束。好啦，咁而家出返去橋頭呢個巴士站。今次呢，我係會過對面馬路嘅，因為呢，我睇翻上網嗰啲圖片，佢都係有條水管啦，但係我又見唔到邊度有條水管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出翻去對面街，我係終於見到有條水管嘅。過翻對面馬路之後呢，呢個樣係似樣啲嘅。然後頭先睇 Google Map 咧就話需要2個零鐘頭就可以上到去。咁如果2個鐘頭後，應該5點鬆啲啦，咁都安全嘅，可以符合翻想睇日落嘅願望。首先當然係要登上長長嘅樓梯，見到上面呢有一個行山嘅朋友，咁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應該今次啱噶啦。見到呢個草叢係非常之幾咁對路嘅，因為係上緊雞公嶺啦，同埋要小心地下有陣時呢有啲氹會跌落個坑嘅，所以日頭都 OK 嘅，但係夜晚就要小心啲啦。講下條路啦，大部分都係一啲碎石啦，同埋泥沙，咁所以落山嘅時候就可能要小心少少。我就話雞公嶺係十分之難行啦，要小心啦，跟住方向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平安咁返屋企啦。行完上山之後，呢度就係第一段落山嘅小部分。咁落完山之後呢，陣間係需要再上翻山嘅。咁雖然而家應該24-25度啦，但係由於非常之曬，所以都有啲辛苦。咁我想象如果喺夏天嚟嘅時候，係只會更加辛苦咯。正話呢，有個小朋友經過啦。咁如果小朋友又搞得掂呢，我哋呢啲大朋友應該都冇問題嘅。如果唔係就會好肉酸噶啦。嚟個360度先，首先見到大陸啦，跟住係元朗大新圍嗰啲位啦，之後古洞啦、上水啦、之後仲有山啦，同埋仲有啲屋嘅，所以呢度360度全部都係風景。其實呢條路咧都幾唔錯，我覺得甚至好過大東山。而家就到咗龍天頂啦，見到開始準備日落啦，咁陣間就會喺山上面睇埋日落嘅。本來咧係有少少擔心，如果喺元朗嗰邊上咧，喺上水就會唔會錯過咗個日落。咁但係頭先嘅經驗咧就話俾我知，即使喺上水落咧，其實都睇到日落嘅，因為夠開揚，只不過可能嗰個位置唔夠高。咁所以如果想容易啲上山嘅話，可以喺上水邊上。而家咧就差唔多去到雞公嶺嗰個山頂啦。其實從頭先嗰度行過嚟都10分鐘都唔使嘅，而家未夠5點。咁即係我用咗唔夠2個鐘嘅時間呢，就已經上到嚟呢度，所以嗰個成績呢都相當之唔錯。就係呢啲人啊，踩越野單車咧，搞到啲山路一格又一格，跟住有好多陷窿。其實行過咁多次山，今次都係第一次見越野電單車。
原來係咁玩，長知識。而家離開雞公嶺嗰個地，就去下面嗰個草地啦，小草地，睇下陣間會唔會可以揾到一個比較理想嘅位去影日落。咁因為個日落而家呢都太陽就喺天上面嘅，希望一陣間會成為水平線啦，同個海面，跟住之後就可以影到非常之美好嘅日落啦。頭先呢，有啲人喺度問我使唔使幫手影相啦，因為見我拎住個腳架自拍好似有啲辛苦。咁其實平時獨遊開呢，都會攞個腳架出嚟啦，或者自己砌個腳架嘅。咁不過今日呢，個腳架最主要呢係用嚟影縮時嘅。見到個太陽已經落緊山啦，應該仲有半個鐘度就會落晒㗎啦。好嘢，日落咗啦！而家6:33就可以準時收工。頭先咧就係喺呢個大嘅泥波嗰度落嚟。首先咧就係用手腳並用咁樣踎落嚟啦，之後咧就係向後咁樣爬嘅。去到冇咁斜嘅時候咧，先用翻腳行翻落嚟。咁因為頭先喺嗰個位咧就距離標高處大概可能3-4分鐘左右。咁但係咧見到標高處啲人都走晒啦，又唔知佢哋會喺上水嗰邊走，抑或係喺元朗嗰邊走。咁所以為咗安全起見咧，就想用最快嘅速度落翻去一啲平啲嘅地方。咁但係其實咧咁樣做係好危險嘅，因為自己平衡力唔係咁好啦，同埋個人一心急咧，就反而係更加容易出意外。咁所以就不斷嗌自己要冷靜冷靜冷靜。咁而家就係平安咁樣落翻去一啲平啲嘅路啦，就盡量喺平啲嘅路嗰度加快腳步。印象中睇介紹呢紮石頭呢都係一個熱門嘅打卡位嚟嘅，咁就可以下次再嚟嘅時候主要攻呢度啦，因為今日就影咗上面山上面嘅景啦。而家經過嗰堆石頭繼續落山啦，咁其實佢沿途落山呢都有啲牌話要維修翻啲植物啊，同埋嗌啲人唔好行落啲草嗰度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大家去行山嘅時候，盡量都行翻泥路啦，唔好將條路越行越闊。如果唔係呢啲草林就山唔到噶啦。其實呢度落山真係唔難嘅，暫時，因為嗰啲泥波呢都唔係話好多碎石啦，主要都係菠蘿皮。咁開翻頭燈呢都好安全，可以行得好快嘅。落山落咗1-2首歌，跟住就會開始上翻山噶啦。其實今次相對於九龍坑山係定少少嘅，因為雖然呢度冇行過啦，但係知道附近都仲有啲人，咁如果有啲咩事呢，都仲有個照應。所以頭先個決定係啱嘅，因為呢本身係有諗過喺山頂嗰度坐多一陣，睇埋個紅霞先走啦。但係由於一日落咗之後呢，個天就好快黑，所以寧願一路喐動一路行去睇個紅霞會比較好嘅。跟住之後都要留翻少少體力去上山啦。咁但係呢座山呢，其實佢上斜都唔係話好斜。行咗一陣呢，而家差唔多去到雞公山嘅標高處啦。跟住可以見到下面呢有好多街道啦，咁就係錦繡花園嗰啲嚟嘅。然後有對面深圳嗰啲樓啦，同埋呢度一大嘅屋呢，全部都係好矮嘅，所以就唔會見到咩香港嘅高樓大廈，只係會見到對面大陸嗰啲高樓大廈嘅啫。發生咗一件好難忘嘅事，就係頭先有2個先生喺度回頭啦，揾緊銀包啦。跟住我喺度諗，其實佢會唔會係一路行一路跌咗？即係可能未去到咁遠之前已經跌咗呢。跟住我有諗過抄佢牌嘅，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猖狂。咁於是我就一路行一路幫佢留意啦。點知呢，就突然之間喺我眼前出現咗銀包，跟住就唯有喺山上面大嗌，所以銀包咧就喺呢度啦。跟住佢俾咗個膊頭我真係第一次遇到呢咁嘅事情，但係有一種好開心嘅感覺啦，因為大家一班香港人喺山上面一齊分開地咁樣玩，然後大家有啲咩事情嘅時候都係大家互相照應啦，即係不論係喺個泥波嗰度有好多碎石需要互相幫助去照電筒啊，或者係指點要點樣落山嗰陣，都其實好感動嘅。而家已經差唔多去到元朗嗰個村嗰度噶啦，咁一直都係落樓梯啦，我諗用咗可能4-5個字左右，終於成功出翻嚟人間，就喺一條村入面嘅。頭先最尾嗰幾步呢，嗰啲樓梯嗰啲級其實都大嘅，所以如果腳太短啦，就會有少少辛苦。而家就行翻去村出少少嗰度，希望可以揾到架小巴嘅。
咁今日最大嘅亮點，除咗影相之外，就一定係揾翻銀包。頭先咧唱緊 Mega Hit 啦咁啱，然後咧一去到嗰陣時，大家係一齊唱，跟住個感覺係覺得大家好團結，所以呢一刻係好感動嘅。